早晨啊，今日又係5點半起身，因為今日諗住整雞蛋肉碎炒麵俾佢哋返學做午餐，真係每日為佢哋嘅午餐勞心勞慮，因為好多嘢佢哋喺屋企會食，但係帶返去唔會食，所以每日為咗帶午餐呢件事非常之頭痛。呢個係提前醃好嘅豬肉碎，早上起身趕時間嘅時候就唔使咁忙，又要醃又要整，咁樣我直接攞出嚟解凍10零20分鐘就可以炒啦。準備功夫做好就執埋啲碗。全職媽媽每日就係同啲沙煲罌罉碗碗碟碟打交道，365日日日都係咁。其實我哋全職媽媽都好辛苦㗎。準備返學嘅水壺，加啲熱水去，一陣佢哋起身就可以飲暖水。早上起身飲暖水對腸胃好啲。保溫飯盒都要加啲熱水落去，咁樣嘅保溫時長會長啲，返到學校都可以食個暖粒粒嘅午餐。啲水滾啦，煲熟啲麵先，啲麵唔使煮到太腍，如果唔係炒麵嘅時候就會炒到爛晒。煮熟嘅麵之後過冷河，之後嚟調個萬能醬先，蠔油1匙羹，豉油1匙羹，同埋紅燒汁，最後加少少糖就搞掂啦，係咪好簡單呢？我煮嘢都係用好簡單嘅方法，主要係太複雜我都唔識整，反正煮出嚟啱我2個仔嘅口味就 OK。咁首先炒熟個雞蛋倒出嚟備用，之後就炒肉碎啦。你睇啲肉碎一陣間就解咗凍啦。啲肉碎炒到變色之後，加1匙羹調好嘅醬料，快手兜2兜就加入煮好嘅麵條，最後呢，就加醬料啦，同埋煎好嘅蛋啦，兜幾兜就搞掂噶啦。炒完之後呢，就將保溫瓶入邊啲熱水倒出嚟抹乾佢啦。咁樣個保溫時長真係好耐噶。我仔話到中午食飯時候仲係好熱啊。煮好嘢之後，我會習慣性將廚房抹一抹佢，順手抹一抹佢，自己都睇到舒服啲。每日唔單止為帶午餐而頭痛，佢哋10點鐘左右仲有一個 snack time， 帶啲甜嘢吧又覺得食太多甜嘢唔好，帶餅乾薯片吧又覺得太熱氣，哎呀，真係每日都頭痛死啊！但係學校小朋友個個都帶，你唔帶嘅話，你自己小朋友就冇得食，所以都冇計㗎，唯有叫佢哋飲多啲水咯。因為佢哋今日會有一個課外活動，放學直接過去，所以今日另外俾多2包餅仔佢哋返學，怕佢哋太肚餓，頂住先。唔知平時你哋準備咩午餐同埋零食俾小朋友返學呢？如果你哋願意嘅話，可唔可以同我分享啊？準備夠鐘叫佢哋起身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。